睇嚟都頗為肯定咧，陣間會係騰雲駕霧嘅，係乜都睇唔到嘅。我希望唔好再出現魔王波啊！唔好再亂吹啦！到未啊？人都癲啊！What's up, guys and girls？ 我係小島單車阿島啊！我哋喺紅本市嘅民宿裏面，咁大家睇下啦，天氣不似預期，一路都喺度落緊雨。今日嘅降雨機率係100%。咁啱就喺單車鋪度攞咗架車咧，咁就即刻就翻到嚟民宿呢一度。如果晏少少個雨勢冇咁大嘅時候咧，可能我就仲會再踩出去。聽日嘅行程咧係去亞蘇山，咁希望聽日嘅天氣係會好少少啦。有點大雨，喊咗嚟。有啲似香港嗰啲後路港嗰啲隧道咁樣啊，咁就不知不覺間進入咗一個類似河濱自行車道咁樣嘅地方。咁但係天氣咧就佢嗰個 SRAM 嘅電變咧，我唔係好識用。結果我收咗一收之後，我都係翻去車店嗰度問佢，到底係點樣撳㗎呢個掣？需要熟習一下呢一個變速系統啊！紅本嘅路面電車，我仲係聞到有柴油味，非常之好。OK， 單車行呢邊好。搞唔掂啊！我咁樣濕晒都冇可能咁樣行去個火車站裏面揾嘢食，咁唯有就我哋而家先翻咗去民宿先。今日暫時係咁樣先，我哋聽日嘅行程見。The next day。我哋經過咗1個半鐘頭嘅 JR 時間之後咧，嚟到海拔500米嘅亞蘇站。咁呢度就係我哋今日行程嘅起點啦。呢度開始爬到上去中岳火口咧，大概係15公里個路程，爬升800米嘅。咁而家個天氣就有啲毛毛雨咁嘅樣啦。咁個天氣預報就話陣間大概12點鐘左右咧就會出太陽，希望佢係準確嘅。今日計劃中嘅路線係亞蘇5嶽1州，因為天氣原因要踩到邊個位結束呢？我一直都猶豫不決。但係肯定嘅係，我哋出發嘅地點係喺 JR 亞蘇站海拔523米，之後沿住亞蘇吉田線，亦即係縣道111，經過14公里嘅爬升嚟到草千里騎濱，聽個名都知道係一片大草原嚟嘅。遊客中心之後嘅1公里路段係老是常出現嘅中盤薩時急勾配。完成之後就會到達亞蘇山中岳火口，海拔1250米。由火山口下滑，沿住亞蘇 Panorama Line 一路向南，呢度嘅景色十分之優美，應該係賞心悅目嘅路段嚟嘅。落到山腳之後轉向東，跟住南亞蘇鐵道一齊行，嚟到大概1半里程嘅小鎮高森。之後進入國道265第2段嘅爬升開始啦。呢段嘅爬坡大概有10公里長，但係就只有300米嘅爬升，同前段比較睇落就好似容易好多喎。爬過海拔900米嘅最高點，下滑到國道57號轉向西，沿住條大路咧就翻到去 JR 亞蘇站，全程嘅路線結束。如果完成得到嘅話，里程係66公里，總爬升有1300米嘅。我就講咗咁多應該啊，好似如果，到底發生咗啲咩事呢？我哋一齊睇落去。雲層有少少低啊，咁所以睇嚟都頗為肯定咧，陣間會係騰雲駕霧嘅。我哋離開海拔500米嘅亞蘇站，開始向亞蘇中岳火口前進。而家氣温係14度，咁我而家呢一身嘅裝束咧，喺上風櫃嘴得7度嘅時候咧，都係咁樣上，冇問題嘅，應該就好係冇錯嘅。
800米嘅爬升大概係等於5度嘅溫度下降左右。咁所以 expect 而家應該上面嘅溫度大概接近9度，坡度嚟到7%。咁如果天氣持續轉好嘅話咧，希望可以踩到整個中岳火口一周，大概係60零70公里嘅距離。咁但係如果唔好嘅話咧，咁我就咁擒一擒我座山咧就算㗎啦。坡度係好溫柔嘅3%，但係因為我唔知道後面有啲乜嘢，都係以一個半阿婆嘅模式咁樣前進中啊！我想講咧，租呢一架車仲貴過租車揸啊！真係，我租一架車一日只係6000幾7000 yen 咋。呢架單車52 cm 嘅 Specialized Ethos Comp， 尋日攞車，咁今日踩完之後翻去咧，我就會還車嘅啦。咁樣叫做計算咗做2日，大家估下租2日用幾多錢？剪片剪到呢度咧，我發現我冇錄到介紹架車嘅片段，咁就喺呢度插個介紹入嚟啦。首先呢架車係喺 Specialized 紅本店嗰度租嘅，佢係一架 Ethos Comp 2022嘅版本，叫做珍珠色，車架同埋前叉都係碳纖嚟嘅。變速係 SRAM Rival E-TAP 電變，咁因為我用開 Shimano 嘅關係咧，尋日我就喺大雨之中熟習咗嗰架車係點樣變速啦。飛輪係11速，但係我就冇數過佢有幾多次，睇落就似係28嘅。剎車係碟剎系統嚟，所以不論係變速定係剎車咧，雖然佢唔係新科技，但係對於我嚟講都係新嘅體驗嚟嘅。呢架車成車喺 Specialized 日本嘅網站賣嘅價錢係638000 yen 啊！哇，唔怪得租2日都咁貴啦。8% 坡度。咁又講翻亞蘇山嗰個火山口啊，佢視乎火山嘅情況咧，係可能會關閉嘅嗰條路。我啱啱就唔記得咗上 website 睇咗先，轉頭上到去我哋就會知啦。里程嚟到4.8公里，而家海拔730。咁到現時為止，嗰個坡度最斜都只係見到7到8%左右。我嘅右方係同雲層一樣咁高啦，已經。好多屎啊！8% 嘅坡度啊！唔通前面有人踩車？7.5公里嘅里程，里程上過咗一半，有啲微弱嘅陽光啊！希望微弱嘅陽光可以令到個霧快啲消散，個逆風令到個坡度變得好似好斜咁樣。而家顯示緊係3% 嘅坡度，但係感覺上一啲都唔止啊！9公里嘅里程，海拔950。11% 嘅坡度啊，海拔1000，里程係9.9公里，12% 嘅坡度。唉，keep住都係9% 前後嘅坡度啊！呢一段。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好似到咗頂，變成落斜，但係我乜都睇唔到。唔知有啲咩睇嘅情況之下，我只能繼續向前啦。呢度係里程13公里左右嘅草千里騎奔啊！咁正如佢個名所講咧，呢度應該係草千里，應該係大草原嚟嘅。咁而家睇到啲咩咧？就係咁樣啦，係乜都睇唔到嘅。咁離開
開咗草千里之後咧，應該大概仲有2公里左右會去到亞蘇火山嘅火山口。直升機啊！咁樣嘅天氣唔使飛啦，冇可能嘅。我所知咧，仲有一段小路程係，如果你揸車嚟咧，係要俾錢嘅，單車就唔使錢。呢度係亞蘇山上 Terminal。咁正如頭先都講過啦，根據呢個亞蘇火山嘅火山活動咧，佢係會開或者唔開某一部分嘅通道嘅。咁今日佢係黃色燈，我唔知黃色燈到底係代表開啲乜嘢，唔開啲乜嘢。咁轉頭我哋上到去咧就會知道㗎啦。而家我哋先去睇一睇有冇嘢食下先，喺呢一度有少少肚餓，有冇補給下咧？結果我喺呢一個攤度買咗一串雞肉嚟啫，冇其他可以食得嘅嘢，食得就食啦。はい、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14%，哈哈哈哈！黐線佬，得閒冇嘢都係踩啲咁斜嘅路上山。呢度就係接近個火山口嘅沙千里，名副其實，全部都係沙。地上面亦都有好多火山噴出嚟嘅碎石頭啊！呢度單車唔得，只可以行嚟過去。呢度再繼續上去，希望唔好再出現魔王坡啊！11%。呢度咧就係亞蘇火山嘅火山口嗰條步道，海拔1250米。咁因為呢度單車就唔入得嘅，咁所以我哋就會行入去睇下。呢啲 shelter 咧應該就係、如果佢突然間噴火掟好多石頭落嚟嘅話咧，就入去避難嘅。好在呢度係鋪咗嘅路，因為執住你屋行一點行。呢個就係火山口啊！搞唔掂啊！太大風啦！哇！同埋都繼續我呢個行程。差個路況，好又係睇地圖嘅時間啦。我啱離開咗亞蘇山上 Terminal， 咁跟住繼續會向南亞蘇進發。之後仲繼唔繼續行埋成個圈咧，就等落到山再嚟決定。而家海拔係1100米，呢度大概係15公里嘅 descent， 一樣係落800米嘅，同我哋頭先喺亞蘇站飛上嚟咧係差唔多。個風景係好靚啊，但係呢個咁樣嘅風勢吹到我想，冇諗過呢邊咁斜喎。
呢度喺海拔750米嘅位置，南亞蘇 Panorama Line 展望咗呢一度俯瞰亞蘇山南面嘅呢一個。我諗我應該陣間就喺嗰度但係大風啊，搞唔掂啊！好彩呢架車係碟剎啫，如果佢唔係碟剎嘅話咧，呢個 descent 都應該幾惡搞，風勢咁強勁，佢要咁斜。有好多位都係去到-10% 以上，但係呢個碟剎嘅 performance 咧係控制得非常自如。哇！唔好再亂推啦！我第一次用一架碟剎車喺一個咁惡劣嘅情況之下 descend 一個咁樣嘅落斜，係咪要考慮下轉啊？落到嚟呢度，覺得個天氣非常之好喎。我要唔要完成晒成個 loop 去好咧？落到離山腳，又係時候睇下地圖啦。如果要踩晒嘅話咧，我需要4.9次翻到亞蘇站，而家係1.3個鐘頭走嘅。我哋離開高深站啦，啱啱喺公公婆婆開嗰間鋪頭食咗一個好好食嘅日式飯，亦都係啱啱短嘅食飯時間裏面咧，調查咗火後一周剩翻落嚟嗰一段路嘅爬升同埋里程，咁原來就只係得350米嘅爬升。由呢度出發行嗰邊去到亞蘇站大概係30公里左右，咁所以就決定繼續去埋。希望風勢唔好再咁狂啦！估唔到爬坡係喺條大路上面就開始啊！我哋目標咧係要搭到4.9喺亞蘇站開嗰班火車。呢個位置嘅高度係海拔590，山頂係9字頭，唔會太難嘅。哇，9% 咯！我哋喺兜過火山口東面嘅同時咧，呢邊就係冇景點要停嘅，咁所以應該所需要嘅時間咧都會比較快。個風係不停咁樣推緊我上山啦喺度，8% 嘅坡度，海拔800米。我估唔到有咁大一段嘅8到10% 坡度嘅爬升啊！海拔900，應該仲有少少爬升喎，應該係未完嘅喎。亞蘇市 ，assuming that 呢度係我哋亞蘇市市界係咪代表呢度就係山頂咧？進入亞蘇市界，海拔900米，里程而家係49公里。呢度個地勢分勞到咗啲風咧，我哋見到佢大風啊！點解仲有700幾米㗎？到未啊？人都知啊！有少少時間，頭先個路況好惡劣，
線係咁，就不如去Lawson買啲飲。大概仲有4公里左右就會去到亞蘇站，咁但係距離嘅火車開出嘅時間仲有個半鐘頭，咁所以啱喺Lawson度買多少少嘢飲啊！翻到嚟亞蘇站啦，66公里，點解咁攰？咁樣就完成咗我哋呢個亞蘇火口一周嘅路線，66公里1300米嘅爬升。翻到嚟亞蘇站，我哋仲有1個鐘頭時間先至開車，咁就頭先我去咗個道之嗰邊，但係太多人啦。所以呢條片幫我撳 like、撳 share、撳 subscribe， 我係小島單車阿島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因為剎車嘅關係咧，我好驚插咗個轆之後咧會手賤撳唔到個 brake 嘅。必須要講咧，我唔知道前面嘅爬坡路段係有啲咩等緊我。日本啲山路咧經常都係咁樣，完全冇回氣位嘅。嗰個遊客中心居然冇嘢可以食，只係可以買手信。定係我要買手信嚟食？買嗰啲庫馬芒嗰啲餅嚟食。好大風，好驚架車會冧。